咁大家好啦，又嚟到同富翁雙城富嘅時間啦！哇，真係唔係話我唔想要人拍嘅，真係有時咧翻工或者做嘢就係忙到唔記得咗拍。咁嗱，雙城富嘅特輯咧，咁我而家就基本上咧有2個 Apps 上咗架，有一個 Apps 就係之前有問題俾人彈咗過嚟嘅，彈咗出嚟啦。咁後尾咧，都能夠成功上到架嘅，咁所以咧都可喜可賀啦，即係叫做上咗架啦。咁個財政狀況依然都唔樂觀嘅，即係我諗人哋就話縮表啊嘛，我都想縮表啊！屌我由之前縮表縮到差唔多就10萬蚊、11、2萬，咁而家要擴表啦，即係擴張，即係簡單講就係會增多咗負債啦。咁嚟緊就應該下個月我讀個計數機應該係擴張到好快喎，屌會擴張到22萬幾喎，千孖筋。擴表咧，基本上就都係好危險㗎啦，即係下個月尾如果都搞唔掂咧，我都有啲驚啲信用違約㗎嘛，即係簡單講還唔到啦，用啲好專業嘅字眼啦，但係其實就唔係話一啲好嘅事情啦咁樣嘅。人生好多事都真係嘅，其實啲人話我健身教練同我講話，喂，做少一出喎咁樣。即係我覺得好似林夏薇嘅老公啫嘛，即係其實佢真係臨尾話第2日，即係佢約咗某個 friend 㗎嘛，我睇 YouTube 講啦，唔知堅定唔堅，就話今日再我嘅交 pair 就唔係我。其實即係有啲嘢人生係唔會靚嘅，即係譬如你生老病死係嘛，病同死唔會靚嘅，即係係嘛，你唔開心嘅嘢啊，或者傷心嘅嘢，或者係失落嘅嘢唔會靚嘅，係嘛？有啲嘢係唔靚，但係你點樣去面對咯？即係點樣去應對係嘛？而家嗰兩個 app 都即係叫做一兩個人買咯，就唔係話好多人買啦。當然就因為你冇乜宣傳啊嘛，你其實點宣傳啫？你係咪先？咁你咁就難咯嚇。但係咧就我又覺得唔使太過絕望嘅，因為呢個時代好難過嘅，即係我經歷過太多嘅嘢就係唔係話真係唔係好你嗰下唔第日又見翻咁樣嘅，所以好多時好難講。所以都調翻轉角度，就係唔好太過快，就覺得自己唔得先。呢個唔好太過快覺得自己唔得係好重要嘅，因為你先有動力去繼續做要做嘅嘢。跟住就第2步就係諗，咁我可以做啲咩咧？我有啲咩可以做？基本上你搞晒呢幾樣嘢，就可以再思考啦，再思考。基本上而家都係真係行咗好多路啦，同埋都幾攰啦。有樣就做足，有樣就做爆晒啦。因為你始終有啲重嘢要搬啦，翻工嘅時候。其實嗰啲嘢就唔關我工作，其實可以話關工嘅時候唔關工嘅。咁你真係就見到有需要人哋幫，咁你雖然你嘅工種唔係一個批勞做工種嘅，但係當練力咯嚇，當負重咯。咁其實乜都做晒，咁就近排都幾充實。咁你幾個好啦。